嘅嘢食咧就到咗啦，就係咁樣嘅闊條麵、炸醬麵。咁我估呢啲應該係肉嚟嘅。咁呢度有條鹹菜，咁上邊有啲炸醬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就有一啲黃豆啊炸咗。有時候咧都會見到一啲我唔識嘅菜咯，呢啲係我都唔知係咩菜，都係啲農民阿姨攞出嚟賣嘅菜。我都聽唔到幾錢啊！太重預報講11點鐘發出嘅，而家11點23分啦嚇，6個小時之內都有強降雨。各位觀眾，大家早晨啊！咁啊，而家咧朝頭早9點16分。咁啊，我所在位置咧江門蒲崗區啊，呢度應該係屬於。咁咧，今日我嘅計劃係會過嚟呢度拍攝幾集影片俾大家睇嘅，因為天氣不是太穩定啊，唔知後邊行程係點。咁啊，我今朝早會逗留喺江門呢度。咁啊，如果去到晏少少啊，天氣許可嘅話咧，我就會去陽江嘅，因為我仲未食早餐，咁所以咧我係會先食啲嘢先嘅。咁啊，據說咧呢條街就好多好嘢食嘅，有沙河粉啦，不過呢間啊好似年輕咗啲。咁啊，再嚟咧呢個係潮香湯粉世家。而家行緊呢條路咧就叫做育德路啊。咁咧喺呢條街啊後邊咧先我哋經過一間叫義記，據說都唔錯。之前咧社交媒體又話佢好似好網紅咁嘅喎，咁唔知點啊嚇。咁啊好消息咧就係而家終於停咗雨，我唔使開遮嘅。呢度咧應該都算係江門嘅老城區啦吧嚇。睇下啲街坊啊，附近行下咁樣樣。咁如果唔落雨咧，我食完早餐咧，我應該會去市場行一行，睇一睇咁啊當地物價又或者樓價諸如此類咁樣樣咯。咁啊睇完啦，差唔多天氣穩定，我再落翻去陽江嗰邊嘅。今晚咧我就會喺陽江，如果天氣允許啊，又係嗰句啦，講到都沉啊。嗰度有個夜市，據說唔錯嘅。我要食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啦，叫陳福黎外海麵。其實我一路都想食呢個叫外海麵的東西嘅啦。哇！呢個招牌炸醬麵似乎唔錯喎，甚至乎超值早餐啊，好多選擇啊，豬腸粉、粥各種都有嘅。而且咧餐廳環境似乎唔錯喎。已經係9點20分啦，咁啊冇咩人食早餐都係好正常嘅。咁啊，但係啱落完雨，又可能會唔會有啲人未食早餐咧？上網揾資料嘅時候咧講啊，好多人都話呢度咧係由細食到大㗎啦。咁啊，係咪就真係咁好咧？其實咧，我一路咧都想試下外海麵究竟係點嘅，睇下價錢咧。佢哋都係用數碼點餐嘅。咁呢個會唔會就係外海麵咧？其實究竟係外海麵是什麼我都唔知嘅。有套餐19蚊，咁啊，但係咧就有杯嘢飲嘅。我決定唔要嘢飲㗎嚇。咁鹹煎餅5蚊 ，XO 醬豬腸粉7蚊，炸醬麵。其實咧我係想食先喺門口嗰個推薦㗎嚇。大多數套餐都係嗱，呢啲飯嚟嘅32蚊啊，招牌炸醬撈麵好似幾好啊！我有闊條麵，有竹升麵、蛋麵，咁我想試下闊條麵嘅。咁啊，仲有加料啊，各種都有，價格都係咁上下啦嚇。咁啊，16蚊一份，試試佢。我嘅嘢食咧就到咗啦，就係咁樣嘅闊條麵、炸醬麵。咁我估呢啲應該係肉嚟嘅。咁啊呢度有條鹹菜，咁啊上邊有啲炸醬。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就有一啲黃豆啦，炸咗嘅黃豆啦，同埋有啲蔬菜。與此同時咧，仲會有一碗湯係例湯。我最初咧以為係豆漿嚟，其實唔係，係例湯嚟嘅。咁究竟味道如何咧？試試先啦，等我撈勻先啊嚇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炸醬麵咧？我就 OK 㗎。咁喺廣州咧，如
如果講到話要食靚嘅炸醬麵，而家咁計啊，以前喺東山附近咧，因為外省人多啊，咁啊其實就幾好嘅係。咁然之後西關都有一兩間唔錯，但係而家慢慢式微咗啦。反而去到東華西有一間都係米芝蓮嘅，講你都唔信啊，做得唔錯嘅。來福記好似叫做嚇。至於呢度味道如何咧？試試先啦。咁撈起身咧，發現佢都黐得幾犀利㗎嚇。咁其實我唔中意咁，但係其實應該正常應該係咁。我中意比較乾爽啲，即係好似我哋廣州嗰啲撈麵啊咁樣嘅咯。試下先啦。但係闊條麵咧就比較好避免到呢種情況嘅。哇！哦，佢係咁嘅。佢食起身咧，其實又唔算話好唔乾爽、好立口嗰種感覺嘅，係冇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啲肉咧就似乎真係好似呢一嚿咁樣，似乎又肥咗啲嘅，係咪？咁啊，再加埋少少但不多嘅青瓜絲咧，又幾好嘅。咁佢哋仲有選擇雲吞撈麵，但係其實我就不是太喜歡嘅。雲吞炸醬撈麵呢幾樣嘢夾埋一齊唔啱嘅，係咪？佢啲炸醬咧係偏甜口嘅，就唔會話黏口黏得好犀利，又或者佢可能控制個份量控制得比較好嘅。呢啲咧就過到嚟江門遊玩咧，你又唔想話再去分啲咩嗰個咩啊33墟啊嗰啲咁樣其實呢度都幾好嘅。嚟到江門遊玩咧，有幾個地方我認為係必須要去嘅。第一個咧啟明里咁啊，我之前曾經嚟過一次。但係咧，佢就當時係裝修中啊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江門嘅喜茶啦。咁啊喺啟明里行過去其實好近嘅，咁我話唔定都會買一杯。咁啊再嚟咧仲有呢個33墟街。33墟街就係嗰個狂飆拍嗰出劇咧，嗰啲騎樓街嗰度咁啊，之前去過，其實係好值得去一次。但係如果你係衝住睇狂飆呢出劇集，佢拍攝嘅外景場地咧，我覺得就不必啦嚇。一來可能你未必睇過啦，第二即使睇過都好咧，其實而家已經係變晒味嘅啦，已經嗰種熱度已經過晒嘅。咁啊，始終咧江門係一個老城區嚟嘅，老嘅城市嚟嘅，佢唔似話我哋可能去到比較新派嘅，甚至乎深圳啊嗰啲咁樣咧，咁多高樓大廈嘅，係好有生活氣息嘅地方嚟嘅咯。你一去到嗰度咧，如果唔怕行得太遠，其實都唔係太遠嘅啫。喺嗰度咧行到路尾咧，仲可以去旋轉餐廳啦，應該係叫做新橋多啊，又或者喺呢度去華僑博物館咧行路去，都係25分鐘嘅，咁啊一路行睇下附近啲街景。我強烈建議大家各位觀眾，如果尤其你嚟自海外嘅話，必須要去一次呢個華僑博物館。喺我呢度行過去咧，23分鐘，1.4公里。即使打車，我相信亦都唔會收你好多錢嘅啫嚇。好耐之前嗰陣未有車牌啊，咁啊同個老婆同個女嚟過一次，應該嗰度叫北郊嘅一個地方，近龜峰山嘅。嗰度有一個叫食生蠔嘅，非常之好嘅。咁最初我計劃咧，如果喺江門呢度逗留過夜嘅咧，我一定會去嗰度嘅。不過可惜冇啦，都係睇嚟而家天氣咧好轉啊。外邊咧已經冇乜人要開遮啦。咁我食完嘢附近行下啟明里之後咧，下一集就會喺陽江嘅。等我食埋麵先。食包包，大家睇上過一點咧。咁如果大家唔喜歡去嗰啲網紅店啊，各種其實都好嘅呢條路。附近咧又有屋苑啦，呢度叫玉德東苑。呢度有麵包鋪啦。咁啊再往前行，其實據我所知都仲有一兩間餐廳㗎。對面有燉湯啦，又或者呢個德福記嘅港式雲吞專門店啦，幾多喎？斜對面嗰間先勁啊！叫做咩一記，應該都係食燒味嘅，我見到啦，香港燒味添喎。度又有甜品啦，咁啊因為未夠鐘開工，所以關住門嘅啫。我計劃咧係諗住喺呢條路行下嘅，咁啊見到太陽都出埋啦，咁啊唔等啦，我而家咧就過去啟明里。咁點解我唔咁急咧？因為嗰啲
地方咧，我好擔心佢係朝頭早冇開門嘅。咁啊，去到睇下先。如果係冇開門嘅，簡單睇睇。如果有開門喺嗰度，可能飲杯嘢都唔出奇嘅嚇。出發。另外據說咧，呢間預記都唔錯嘅。咁啊，但係有人話網紅咁啊，所以唔知點啊嚇。但係咧，佢寫住1999嘅喎，有機會下次再試咧，大把機會嘅。佢嘅價格係咁又唔貴喎，牛腩麵13蚊啫喎，粥啊各種都有，有機會再試。舊時糯米雞7蚊嘅。咁啊又換咗地方啦，咁啊我咧等陣會行嗰條橋過去對面啟明里嘅，咁點解嚟呢度咧？事情係咁嘅，如果各位咧想嚟呢度，其實幾方便嘅。城軌江門東站，咁啊城軌咧，即是喺廣州南站咧就可以坐車過嚟嘅啦。咁啊都肯定係冇高鐵咁多車咁密，但係咧都唔會太麻煩嘅嚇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係要打車咁，其實我好強烈推薦打車，人多你又拎住行李咁啊，你又唔打車。不過如果你係可以想試下漫遊嚇，唔係蝦嗰種漫遊喎，係個人慢慢行、慢慢遊。其實我真係強烈推薦咧，去到每個城市咧，只要你有時間咧，一定係坐下當地嘅巴士。尤其咧，好似江門呢啲城市咧，佢唔係話好似順德咁樣咧，公共交通工具唔係好發達。佢係有公共交通工具，而且咧老城區咧係好有生活氣息嘅。咁啊坐巴士慢慢行，包括我先由揸車過嚟路上咧，經過好多老城區咧，我都覺得係好有味道嘅。咁只不過因為有後邊嘅行程，我亦都唔想話每一集咧係同一個城市，即係除咗廣州、順德嗰啲唔計啊嚇，逗留太即係整3集咁樣就好似好無謂咁解嘅啫。所以咧我就唔行翻去嗰啲舊城區，我而家就先過啟明里。正如先頭所講，睇睇佢改造過之後究竟係點啊？值唔值得嚟啦？疫情嘅時候咧，我第一次嚟咧，都啱開始有揸車嚟過一次嘅。
都覺得當時就好冷清啊，好老實講啊。究竟而家係點咧？去到咪知咯。具體位置先，其實咧喺我而家身後邊度行入去啊，就可以去到33墟街，又或者咧即係嗰個狂飆拍攝地咧。咁今日咧我就睇情況過唔過去，咁啊睇下，因為我唔知道啟明里嗰度刺唔刺激，好唔好玩㗎。如果好玩嘅咧，咁我就唔會擺太多時間喺嗰邊咯。我哋而家先過去啟明里，應該喺我右手邊呢個方向嘅。轉入去咧，其實真係好吸引㗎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與其講話係一個旅遊景點啊，其實咧佢係一個好勁嘅市場嚟㗎。我不如行下呢度先啊，因為咧我好擔心咧太早過到去啟明里咧，人哋嘅餐廳完全都未開門，係咪？咁啊呢度啊曾經同老婆嚟過一次啊，呢度通常我哋會叫水街市場嘅，圍到水泄不通，好刺激㗎。有蔬果賣啊，稻丸、勝瓜2蚊一斤嘅，青瓜都係1蚊一斤嘅。價錢咧好合理嘅。咧呢度啊，因為係有好多騎樓㗎，咁所以咧即使落雨天咧都唔會係太大問題。同埋咧仲有啊，我未見到人哋賣肉嗰啲嘅，直頭就喺路邊斬，好刺激㗎。所以咧今朝早其實落咗好大場雨，我都係15、16過唔過嚟嘅。咁啊而家係停咗雨，所以咧嗰啲街坊啊，亦都係會喺呢個時候咧出嚟買餸啊，買雞蛋啊。對面啊賣水果啊，但係咧賣水果嘅鋪頭咧又經營賣呢啲紅燈籠啊、揮春啊、對聯咁嘅喎，咧亦都係喺呢啲咁舊嘅屋下邊賣嘅，係我認為啊嚇喺大灣區啊，即係我未算行得晒啊嚇，係每日都去得到嘅墟裏邊咧，呢個係最刺激嘅，係甚至可以講呢個字唔係負面啊，係真係有少少雜亂無章啊！我哋咧就係中意呢種雜亂無章嘅感覺咯。如果大家係對係51人士咁先算啦嚇，翻到嚟呢度咧絕對值得一行啦。咁喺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其實咧就係嗰個拍攝地啊，嗰個劇集嘅拍攝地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沿住呢度繼續行嘅。咁啊各位，如果翻到嚟呢度遊玩咁啊，除咗行嗰條街以外咧，其實我認為呢度仲刺激啦嚇。好多人咧嚟到呢度啊，都係滿載而歸嘅。咁啊，早排就連場大雨啦。其實咧，嗰啲雨水啊，到近期，甚至乎可能係到影片播出嘅時候咧，已經係落得7、7、8、8㗎啦。咁啊，豬肉12蚊一斤，啲豬肉咧其實大多數價錢都唔會爭好遠嘅，除非佢標榜係土豬啊咁嗱，譬如話排骨咁25蚊。上一集同老婆去到買餸咧，見到其實都係差唔多價錢，爭1-2蚊咯。一啲拜祭用品啦，呢度啊之後賣埋木瓜同埋賣魚嘅添。咧佢哋呢度除咗室外市場啊，呢度甚至唔可以講叫市場，係一個墟以外咧，其實佢哋都有室內市場啊。之前同老婆去過一次，哇，超刺激！然後賣燒豬㗎啦，手撕雞啦，40蚊一隻啦。呢邊啊繼續係賣絲瓜，3蚊一斤。咁啊，因為咧我計劃仲有2日嘅行程嘅，即係聽日仲有行程嘅。咁我計劃聽日嘅行程咧係翻去台山嘅，所以咧今日係要忍住手唔買住。不過如果見到有啲靚水果咧，我都係會買嘅。我呢度仲有一籠嘅雞咁樣賣喎，清遠靚雞、鬍鬚雞，後邊就賣豬肉嘅。
呢度啲山竹8蚊8一斤嘅，好抵買啊價錢。咁啊後邊咧就係賣水庫魚嘅，咁啊因為咧始終臨江啊西江啊係好多魚賣嘅，好多時候咧都會見到一啲我唔識嘅菜咯，呢啲係我都唔知係咩菜，都係啲農民阿姨攞出嚟賣嘅菜。我都聽唔到幾錢啊，太嘈雜啦！呢邊咧就賣土茯苓，賣咗土茯苓咧，佢係會有賣埋龜嘅現場湯嘅龜啦，黃牛肉40蚊一斤，哇超熱鬧！後邊就賣粟米嘅，因為有開車嚟咁啊，所以睇情況啦嚇。我好怕我忍唔住手會買嘅，因為我計劃咧係行到去前邊嘅水街市場嗰度，然之後咧兜翻出去外邊啟明里嘅。本地嘅滿南家，本地嘅滿南家乜？咁另外仲有事情咧，就係江門呢度啊，其實咧係摩托車啊，即係電單車咧係可以使用啊，例如有熱 J 呢啲係合法上路嘅。咁啊就所以咧電動車相對會少啲，咁但係當然都唔會冇㗎嚇。另外呢度咧就叫做水街市場啦。咁之前同老婆嚟過一次㗎，都係好刺激啊，好多嘢買㗎。嗰啲番石榴啊、山竹呢度貴啊，13蚊一斤。外邊平嘅有哈密瓜啦，但係佢寫浙江㗎喎，同埋榴蓮28蚊一斤。另外咧，江門呢度嘅苦瓜又係好好食嘅。通常我哋會叫雷公作，係啊，咁啊幾好啊嚇。都有火龍果紅肉嘅10蚊4隻，我決定買4隻啊，真係忍唔住手啦，卒之到4隻火龍果，紅肉嘅仲要係，隔離啊白肉就6蚊半一斤。咁紅肉咧通常都係會細隻啲，已經有西瓜賣啦。咁啊火龍果擺下都冇所謂嘅，就算留翻到廣州食，又或者今晚食都得啦。食飽飽食個火龍果都好嘅。咁我哋繼續行市場，我兜個圈就翻出去啊！嗱，大家睇下呢個市場咧，同外邊先頭唔係好唔同啦。外邊咧就熙熙攘攘，哇，好熱鬧嘅。但係咧嚟到裏邊呢度咧就企理好多啦嚇，同埋仲有芒果，豬腰芒4蚊一斤㗎，買得過啊，4蚊一斤。咁我揀啲唔好咁熟㗎啦，擺多2日先食得。我買咗5個芒果啦，咁佢啲豬腰芒嚟嘅，4蚊半㗎，老細1蚊1粒都唔使啊，抵買。記得咧有一次嚟到呢度同老婆，咁啊佢係買餸喎，人哋咧就講當地話啦嚇，咁有少少似台山口音嘅，咁啊我老婆係一句都聽唔明㗎。咁話我勉強聽到下個意思咯，咩意思咧？就係老婆唔想買咁多，個老細就話你擺落雪櫃咪得咯，買多啲啦咁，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啦嚇，好搞笑。咁啊我外婆係台山人，我勉強都識多幾句多過佢嘅。不過咧，我老婆咧成日睇一個喺加拿大啊嘅博主，佢係台山人定唔知江門人，我唔記得，定係總之五一人士啦。咁啊佢咧而家慢慢學得識嘅咧就多過我啦。點解呢個市場會咁多人咧？其實個菜價真唔貴啊！好似嗱呢啲節瓜咁啊，呢個唔係最靚呢種嘅，1蚊3，後邊有啲差啲嘅咧爛咗有少少1蚊㗎。即係我真係唔係嚟買餸嘅，如果唔係咧，我應該會買好多翻去。其實今朝我係差唔多8點鐘出車，9點多啲就已經到啦。平時咧揸車過嚟咧，其實同去一次順德咧差唔多嘅。長埋厚度咯，嗱有個稱喺度俾你稱嘅，又或者咧又有雪藏雞啦、光雞啦，一應俱全嘅，咁啊鴨啊都有嘅。咁行到前邊咧就已經係行翻出去市場嘅外邊㗎啦。市場啊簡單行過啦，咁啊真係好刺激㗎，因為只不過我買菜就好快手咁解嘅啫。咁我而家就過啟明里過去睇下咩樣。
大概位置就喺前邊呢度往右轉，咁啊嚟到呢條街咧，見到好多呢啲豬腳麵啊，呢啲當時嘅狂飆美食啦，仲有好多佢哋嗰啲人像公仔啊，我諗呢度熱潮咧，應該都仲有3、5、7年都唔出奇。你喺呢度停車咧就好囉嗦啊！大家就真係要注意。不過我相信大家都未必會好似我咁揸車過嚟嘅。前面仲有外海全蛋麵㗎嘛嚇，係有指引㗎吧？僑文化打卡點啟明里，右邊咧就係狂飆外景打卡點，就會繼續往前行嘅。咁啊，佢哋兩個景點咧係連埋一齊嘅。又俾個旅遊推薦大家啦，或者就規劃一下旅遊線路啊。如果你住翻喺我哋今朝住嗰度咧，我查過酒店價格啦，大體上都係200蚊左右嘅啫。你住5星級嗰啲梗係貴啲啦嚇，都有嘅，不過遠啲咯。咁啊喺嗰度住啊，落去樓下食個麵，行下嗰條街咁，然之後過嚟呢度打車，一陣就到㗎啦。係啊，咁啊行下呢啲狂飆打卡地啊，去市場行下睇下，食下燒鵝啊，食下外海麵啊，咁啊再過埋前邊啟明里咯。安排好時間咧，睇下呢啲騎樓，然之後就去華僑博物館啦。我諗呢個推薦線路應該係幾好嘅嚇，又有交通又方便，住得唔係好貴，又可以感受下呢啲當地嘅氣息。尤其如果你係5邑人士咁啊，更加啦，就唔好似我同我老婆咁咧，一句都講唔到嘅嚇。幾分鐘啫，我終於到咗啦。咁啊呢度咧其實就係啟明里，咁佢係似咩咧？有少少似低配版嘅永慶坊啦。佢嘅目的係想咁嘅，咁啊將啲舊屋有未叫拆咗啊嚇，就改成係一啲商業嘅用途咯。咁啊上邊咧一樣係會有居民住嘅。咁我簡單行一行睇下咩樣，如果不是太好嘅咁就離去啦。咁啊，但係不過咧，始終今日都係一個工作日嚟㗎，冇乜遊人咧，亦都係好正常嘅。但係咧喺呢度咧就會有一個旅遊景點嘅地圖啦嚇，每一個有歷史嘅建築物咧景點咧都會寫晒。百年水街就係我哋先頭經過嗰度啦，咁啊就喺右下角嘅。咁啊又有雪峰子舊址啊、何記腸粉店啊、石灣點心先頭經過啦。街頭牛肉啦，好多嘢食嘅。我嘅計劃咧就行到去啟明樓嗰度咯，但係究竟係咩樣咧？唔知嘅。跟住啲叔叔阿姨一路行咧，原來就係呢度。咁睇嚟好多鋪頭未開門喎，但係咧係整得幾靚嘅。咁啊，大多數咧都係俾啲餐廳租用咗㗎。又有仲有好多當地嘅名人啊，又或者喺度拍過劇集嘅嗰啲海報喎，係嘛？仲有倫伯添，有發哥添。咁啊，中國僑都江門，咁啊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江門咧其實好多知名人士嘅，其實新會都算江門㗎嚇。有劉德華先生啦，係咪？呢度咧呢啲舊屋都保留得幾好嘅，大家睇下。不過咧，始終都係因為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所以冇乜人咯。呢度咧就唔似話翻到去廣州啊，佢係會將一啲巷啊，咁啊佢嘅歷史咧係會寫低嘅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樣啦。地下咧亦都係用呢種青石磚嘅，啱啱落完雨，係幾有味道嘅。不過咧，同先頭水街嗰度比咧，呢度就安靜得多啦。好多咧都仲係喺度裝修中嘅。好啦，同大家睇過啦。因為而家11點鐘未夠，餐廳又未開門，我又未肚餓。我決定唔將啲時間擺喺呢度啦。可能去到節假日係會更熱鬧嘅。同埋，其實我知道呢個餐廳係好好嘅，叫唐燒。咁啊，食嗰啲烤肉嘅。咁啊，未開門，冇辦法啦嚇。咁啊，既然呢度睇過咧，我哋就決定咁樣。我啱先睇過天氣預報啦，亦都情況比想象中好。咁我而家咧就先去食少少嘢先。之前同老婆去過一次㗎啦，叫鴻門餐廳。當時咧就其實食到幾開心嘅。不過有件事情咧就係當時咧我哋唔係食咗佢哋招牌嘅美食，
豬手啊，白雲豬手啊。咁我咧就打算而家就過去，咁喺呢度慢慢行過大概20分鐘到啦，亦都行下江邊，咁啊就到㗎啦。咁啊食飽之後，我哋就會直接揸車落去陽江嘅。咁啊如果到我出車嘅時候發現，哎呀嗰邊會好大雨咁，我就唔去㗎啦嚇，就翻廣州。咁啊究竟係點咧？唔知，因為我拍嘅其實都係咁啊，我知道大方向我要去邊，我要去嗰度會有啲乜嘢嘢。但係實際係點咧？因為每個時段都唔同㗎，譬如好似市場咁，呢個市場都還好啲嘅。有啲市場如果你晏咗去咧，其實根本冇用㗎。咁啊，我嘅頻道、我嘅影片就係咁樣去發掘一啲嘢，而唔係預設好晒。我係好唔中意預設㗎，即係預設一去到睇見咁樣好似讀稿咁，咁冇意思㗎嘛。一定係要去慢慢發掘。咁啊，如果大雨咪翻廣州咯。咁我而家就去江邊睇下先。去之前咧再講下具體位置啊。面前呢度就係我哋先行到嗰個墟嗰個市場，隔離就係啟明里。咁啊，可能我今日揀得唔係時候，平時會好旺啊啟明里我講。如果大家覺得睇過都唔係嗰回事喎，咁咧就可以過嚟呢度市場行下，而且呢度仲有夜市啊，係啊，咁啊好熱鬧嘅。咁至於前邊咧仲勁就係我先頭所講嘅江邊啊，係啊，咁一步之遙嘅啫。我要去食嘅地方咧喺前面往右轉，咁行啊其實都幾遠啊，老實講都20幾分鐘㗎嚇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咪可以好似我咁啊行下江邊咁，然之後去揾嘢食咯，或者有你睇啱嘅，未必一定係去食我推薦嗰啲㗎嘛，係咪？呢度咧係有好多古舊嘅建築物㗎，即係咧大多數都係民國時期嘅，因為當時民智初醒啊，孫中山先生咧就覺得應該要有自己嘅海關嘅，有港口嘅，咁所以咧就喺江門呢度啊，咪設立咗一個海關。咁啊，我記得前邊就係嗰個碼頭，同埋之前咧我冇去過33墟街嗰邊咧，其實嗰度就係以前係碼頭嚟嘅。咁而家就因為近江邊咧，一路填埋咗，所以而家我行緊呢啲路咧，其實以前都係江嚟嘅。呢度慢慢行下，即使咧炎夏日嘅時候咧，都唔會覺得好辛苦。上一次我同老婆同個女嚟咧，就係將架車停喺呢個位置啦，我非常之記得嘅。路行一路咧，就睇下佢哋啲建築物，好多咧都已經係租咗出去嘅。咁但係咧有啲係有歷史嘅建築物咧，佢會攞塊牌喺上邊寫住，譬如行到路尾咁就會見到一個舊市嘅百貨商場啊。經過10零分鐘咧，因為我踩單車嚟嘅嚇，我終於嚟翻到紫微路呢度啦。咁啊，之前食過嘅一個餐廳，咁啊食咗午飯再講後邊嘅行程。江匯路咁啊，紅門飯店就喺呢度嘅，又係嗰種咧坐喺騎樓底嘅餐廳嚟嘅。而家係11:09。咁啊，因為今日係一個工作日，所以冇乜人，亦都係好正常㗎啦嚇。揀騎樓底都冇問題嘅，嗱又揀翻嗰張台啦嚇。呢個就係佢哋餐廳裏邊嘅環境，裏邊光猛啲喎，騎樓又有風味啲喎。咁係餐廳啦，紅門飯店。咁呢度咧最出名咧就係食豬手嘅，白雲豬手唔貴啊，38蚊咋。係啊，咁啊即使其他菜啊，五味鵝嘢、燒鵝嘢最貴40蚊啊。係啊，咁然之後咧我就諗住就除咗豬手以外，炒多一個腐乳炆節瓜咁有趣咧，真係腐乳炆節瓜聽我都未聽過嘅。但係咧，我其實想要蒜蓉炒涼瓜嘅，好糾結啊！蒜蓉炒涼瓜咧都係要翻。咁啊10零蚊一個菜咁啊，除咗之外仲有魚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佢哋仲有呢個。咁但係咧，呢啲係夜晚先至有嘅啫。我係想叫呢個嘅，不過夜晚先有，冇辦法啦。咁上次試過呢個嘅都好食。咁至於佢哋咧，其實仲有湯啊、白切雞各種嘅，嗰啲我就不必啦，冇必要喺度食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白灼生蠔就30蚊一斤嘅，但係算啦，都係唔好食咁多生蠔，或者去到陽江有得食咧。我嘅嘢食咧話咁快送咗上嚟咁嘅，即係早整定嘅嚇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老闆娘仲送咗個例湯添。呢個係好似清熱幾好嘅喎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有
個薑汁豉油嘅辣椒豉油嘅。先頭咧，我喺度諗緊食咩嘅時候咧，我睇咗天氣預報，江門唔係陽江狂風暴雨，發出咗呢個黃色暴雨預警。咁所以咧，經過考慮咧，我都係唔去啦啊！天氣預報講11點鐘發出嘅，而家11點23分啦嚇，6個小時之內都有強降雨。咁咧嗰啲近海嘅地方咧，都係不必啦，留翻下次啦，大把機會。而且咧，因為點解我係咁樣計劃咧？我諗住一次過去多幾個地方啦，既然開得車出嚟，係咪先？但係有個問題係，其實原來咧喺呢度揸翻廣州咧好快嘅。譬如好似喺呢度咁，如果我開車翻到去陳家祠啊，大家知喺邊㗎啦？1小時22分，好方便啦。表達嘅咧就係其實而家大灣區交通咧真係方便咗好多嘅。只要廣州城區唔塞車嘅話咧，好快。同去一次順德其實差唔多時間，去順德都個幾鐘頭啦，係咪？有超過一半啊嘅時間係翻到去市中心塞車㗎，好恐怖㗎。而且咧，就算要去江門東站坐城軌，大家睇下揸車係2.6公里，只需要7分鐘嘅啫。中嘅車程我都唔講要使幾多錢啦，唔講啦，10零20蚊到啦，我諗。去到江門東站咧，你又可以坐到去南站啊，又或者去珠海啊、翻澳門啊，各種都係好方便嘅。例子，譬如我而家就要去珠海，咁先算啦嚇。去到珠海站啦，13點12分，即是話咧，我食完呢一餐咧，再打車去都趕得切。不過咧，我啱先有樣嘢記錯咗嘅就係、原來咧係要去廣州南站轉線嘅，咁啊價錢其實都唔算太平㗎，係咪？哦，呢個係我啱先搞錯，係有直達嘅，都係高鐵嚟嘅。呢個係到夜晚黑先有嘅。咁如果係聽日嘅話，如果我係想坐城軌，嗱就係呢個啦。咁去到小欖轉就唔好講揀廣州南站轉，無論你要使費也好，到時間都好，其實係唔合理嘅嚇。去到南站再去明珠站數嘅咩？江門東朝頭早有車，咁啊去到珠海站全程用時係2個鐘頭左右，50蚊一位，經濟實惠啊！9點又有車，幾方便嘅。咁啊廢話少講啦，我試下個白雲豬手先，因為廣州人嚟到呢度食白雲豬手啊，咁樣嘅喎，佢個豬手似嗰種分蹄咁嘅感覺嘅噃，好味喎！佢上邊有好多芝麻，然之後咧食落係好清涼嘅，好爽口嘅。咁至於呢個咧，一啲都唔辣嘅，有好濃嗰種啫喱嘅味道嚟嘅。呢個咧係一個涼拌嘅菜嚟嘅，咁你將啲豬手做好咗之後咧就切片，而且咧發掘下邊啊，下邊有嚿大骨係好正常嘅，捉一隻豬手㗎嘛，係咪？而且咧食起身啊，佢都唔會話太油膩，因為始終咁嘅做法咧，佢唔會話燜到好似搭住嗰種感覺，搞到我仲要咗一個呢個，我以為好漏添，真係多餘啊！有一種咧食緊啫喱啊，但係咧又有肉嗰種感覺嘅喎，好新鮮啊！果然係一種好有趣嘅體驗。哇！果然令人欲罷不能啊！佢啲芝麻係好香好香，咁咧食起身咧，佢係切得夠薄㗎。呢一個咧係好值得即係真係欣賞嘅嚇，咁薄嘅喎切到，一抌落口咧咁啊梗係冇骨㗎啦嚇，佢唔會話咧即使有咁多肉都好啊，佢呢頭豬手啦，白豬手，佢係好多肉㗎。唔知啊，平時我哋見到食到啲豬手咧瘦鬼猛猛，定係皮多，佢肉多。即使厚咧，也就係呢啲部分嘅，果然不錯。咁但係個小問題咧就係、始終係餐廳係比較細嘅，咁啊又出品好啊，客人多啊，所以咧上菜係比較慢嘅。咁啊，我而家咧仲喺度等緊我個苦瓜，等一等先啦。我哋去揾個餐廳咧，都係想揾翻呢啲有當地風味嘅。至於話新派嗰啲都要玩，唔係唔玩。但係咧，我更喜歡呢種
老派嘅飯店啦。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呢個炒涼瓜嚟咗。我係用呢個豉椒炒嘅，咁就係小蒜蓉，咁仲有豆豉咯。好老實講下，係等咗一段時間嘅，至少比我哋翻去廣州老城區嗰啲餐廳咧係等得要耐嘅。不過唔係好苦喎。佢炒起身咧唔係爽口嗰種嘅，即係似得嗱呢個最厚啊嚇。咁啊有啲咧都薄嘅咁咯。咁你話都講到刀工咧，豬手靚好多啦嚇。食材真係幾好，咁啊所以咧食起身都幾好味嘅。食飽飽啦，咁啊原來就係呢種騎樓底嘅飯店啊，舊屋下邊嘅，好有味道嘅。既然唔去陽江啊，留翻下次嘅話咧，我就再帶大家喺附近行行。咁其實有件事我想證實下嘅，之前同老婆嚟都冇睇過，我想睇下附近樓街點，因為其實翻到去陳家祠啊，如果講緊唔塞車咁計都係大概90分鐘到就到嘅，咁所以你未至於話可以喺度置業啊傻嘅咩？咁但係咧都唔算太遠啦，你去到唔通去到陽江睇咩係咪先？嗰度3個鐘，但係1個零鐘頭都可以嘅。顯微路呢度多嘢食喎，呢度仲有花雕雞飯店，到冬天嚟就正啊！牛蹄筋火鍋58蚊一斤，又係呢種老飯店嚟嘅。喺江門老城區呢度咧，正如我所講，真係好似翻到廣州嘅，好多騎樓啊，好舊嗰種感覺啊！呢啲屋咧唔係話呢幾年先起得到出嚟噶嘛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嗰度都有公園，隨便又會揾到個公園噶啦，譬如好似呢度咁啊，但係就好細嘅咯，叫三角塘公園。咁嘅噃，我翻到嚟江門呢度咧，啲牛肉店又係好多嘅。之前咪去過五棟牛肉嘅，咁其實都係屬於江門啊。當然離呢度好遠啦嚇。所以咧翻到嚟城區呢度啊，江門城區咧都係會見到有好多牛肉火鍋店嘅，而且咧老人家多喎，咁啊好多呢啲棋牌室嘅喎，即係咩咧？其實就係麻雀館咯，嗬。咁樣喎，咁啊嚟到依家咧就已經係散晒場啦。我食飯嘅時候咧，仲聽到老細講啊，佢話散晒場咧，今日冇乜人打啊，可能落雨喎。而家咧已經係中午12點㗎啦，咁咧條街一樣係咁多人㗎喎。原先咧我諗住揾啲地產中介睇下，原來係咁樣喺嗰度有個牌仔咁就算㗎咯。咁啊唔緊要嘅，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前邊都有不少，咁啊行咗再講啦。可能咧都係附近嘅租盤會比較多嘅。大家再睇下上邊嗰啲屋，全部咧都係嗰啲民國風嘅建築物，但下邊咧又係一個市場嘅。即使咧翻到廣州啊，都不是太多嘅。呢兩樣嘢咧係唔會夾埋一齊噶嘛。呢度就有地產中介啦，睇下有咩選擇。大量你都係租盤喎，寫字樓嚟嘅噃。如果呢段時間咧，其實真係都唔容易揾到啊。市場就多啦，行下呢度又一個係咁樣嘅市場嚟嘅，但係地產中介就唔多。咁我估㗎咋嚇，可能會係因為租盤唔係新樓盤落成不是太多啦，又或者冇太多新嚟嘅外來人口，咁佢要喺度做工，梗係要買屋嘅，但係買屋都唔會買呢啲啊。講真，如果你係個外地人，你係一個外省人嚟到呢度創業咁，你有買屋，你斷估都唔會買呢啲係嘛？所以咧就地產中介特別少，咁啊加上咧好老實講啦，即
即係如果係要讀書嘅，都唔會走到嚟呢度讀書啦，係嘛？有條件嘅咪廣州咯、深圳咯，冇條件嘅其實寧願留翻喺老家好過啦，起碼有人照顧，而且唔使使咁多錢啊嘛。但係呢度咧物價指數就真平啊嚇，芒果都係4蚊半嘅，隨隨便便又揾到一個市場咧，又唔係話好有名啊、好出名嗰啲市場嚟喎，而且多人買啊，講明咧係常住人口多，但係咧大多數都係本地人咯。翻到去廣州嘅話咧，中午而家呢個時段啊，而家已經係揸1分鐘係12點㗎啦。其實咧係冇人會再出嚟買餸㗎啦，但係咧喺江門呢度咧係有㗎噃嚇，而且咧都幾繁忙嘅。飽飽要周圍行下，所以咧我會去呢幾間地產鋪呢度再睇一睇。咁如果冇咧就翻歸。嚟到呢度咧，終於見到有一間啦！哇，嗰啲價錢咧實在吸引啊嚇！老細啊外出看下福田里，即是我先頭經過嗰度啦，45萬106平方米，即係4500蚊1平方米啦。咁啊，白沙市場對面其實都係附近嘅，呢個租盤嚟嘅，唔好意思啊。不過咧800蚊一個月，88平方米。咁福田里左上角仲離譜，大家睇下，28萬咋？咁唔係嗰棟樓啊，圖片與實物不符㗎嚇。28萬啊，即係先頭我經過嗰度咯，先頭我經過就係嗰個位置啦。咁正宗大王啦嚇。然之後下邊呢個貴啲5邑城叫做樓齡係2000年落成嘅，50萬，76平方米。江門日報遠啲啦，60萬。咁即是話咧，如果你想喺呢度置業，最平咧28萬就有交易啦。咁樓齡係當然耐啲啦嚇，1987年最耐呢個啦。咁噶噃，呢度啲樓價咧真平真平，不過咧好舊㗎，講清楚先。冇電梯嗰啲就頂㗎啦嚇。好啦，因為天雨嘅原因咧，我後邊嘅行程就暫時唔去住啦。留翻下次咧，或者同個女等到呢啲天氣冇咁大雨嘅時候咧，同佢陽江啊、沙扒灣啊，又或者係閘坡啊玩下都好嘅。因為咧一停雨咧，天氣就熱咧就可以去海灘嘅。大家睇下我頭汗就知啦嚇，唔落雨咧就一頭汗。好啦，我都係時候要翻廣州啦。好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面前呢個咧就係我哋之前喺鳳園路市場買嗰啲雲南小瓜啦，幾爽脆。小瓜炒豬牛肉。炒牛肉，牛肉就係咪嗰日買嗰啲咧？切到幾靚，仲有豬肉㗎嚇，但係分唔到嘅。分唔到啦。炒到幾靚切得。咁噶噃，呢啲就係我哋平時買餸嗰啲夜晚食嗰啲餸嚟㗎啦。又有啲汁喺下邊，呢個就係我嘅晚餐。有蔬菜啦，又有肉啦，等陣仲會有水果添。接落嚟咧就到水果時間啦。呢個咧就係幾時買嘅楊桃啊？我都唔記得啦。靚喎，隔離呢個咧就熟咗啲啦。熟啦。呢個熟啦。咁其實都食得到嘅，呢啲好清甜嘅，又係喺嗰個市場買嘅。